特異功能有3大禁忌：第一，不得用嚟揾錢作樂；第二，不得奸淫婦女。咁男人呢？男人得。我唔會。第三，未散功之前不得講粗口，禁忌一犯，功力盡失。由於你嘅功力係由我傳授俾你，所以如果你破戒嘅話，就連我都會喪失功力。尋日咧，你話俾我聽你有特異功能嘅。係啊。咁不如同佢哋賭錢，贏晒佢哋啲錢，等佢哋冇咁得戚啊嘛。咁啊，贏翻嚟嘅錢唔可以使喎。誒，我唔使咪得咯。好啊。哇，叻喎，贏咁多錢，我有冇份㗎？有，攞去使，攞去使。大哥，咩事啊？你做咩啊？而家啲功力冇晒，如果唔係我唔會驚佢。咁點啊？係要，係咪咁啊？